但係老實講啦，邊段關係一開始對方唔係對你好嘅啫，佢溝得到你嘅，同得到你一齊，肯定係因為有啲會對你好噶，佢唔會一嚟冚你兩巴，然後你會中意佢噶嘛。個個都可以對你好噶啦，你真係揾到一個真正對你好嘅人，佢成世都可以對你咁好咯。節目可能包含粗口、性相關嘅話題，政治唔正確、負面情緒，如果可以接受到嘅話，咁你就繼續聽落去啦。歡迎大家收聽好好講，我係思琪。今日呢，我早排就喺 IG 度開咗個投稿箱啦，就諗住同大家傾偈咁樣，咁然後我就一出完之後呢，就已經有幾個投稿，長投稿呢，咁就諗住今日就同大家傾下，當傾下煩惱咁樣傾啦。有觀眾投稿就話啦，唔好開名，識咗男朋友1日就喺埋咗一齊，當時好多嘢都亂嚟，一齊咗半年都冇就 long 啲，依家拍咗2年幾，年頭喺香港偷睇佢電話，發現佢有偷人裙底，佢話未識我之前已經有呢個習慣，但係會改，我信佢一次，2個月後第二次冇佢拎電話睇，擾攘咗幾分鐘先肯俾我睇佢嘅相簿，我直接去睇 video album， 見到好奇怪嘅開頭影住個地下廿秒嘅 video，Oh my god， 跟住佢就總之一嘢拎翻部電話，跟住 delete 晒啲片啦，然後叫佢睇心理醫生，又話貴，又話驚醫生拉佢坐監。OK， 即係你知呢件事係犯法嘅。我話再俾我睇到，我就會乜都唔講，直接報警。佢話佢屋企有2老要照顧，如果警察上門，佢會 unalive himself。OK， 即係自殺係嘛 ？unalive himself 係咪即係自殺啊？到依家知道咗4個月，對佢嘅信任已經降到好低，因為佢犯嘅事太嚴重，所以我冇辦法同其他人傾訴。我唔知呢啲係咪叫重視我啦。例如一有時間會 FaceTime 我會整唔同嘅手作送俾我，間唔時會報備啊，但係會覺得佢冇乜上進心。近排又冇咗份工，身邊啲朋友呢，全部都係啲豬朋狗友嚟噶，次次食飯都係食啲貴嘢，有煙又小賭又酒又落 club。咁我就會諗，點解唔儲埋啲錢去睇心理醫生呢？但係同時又覺得，佢都咁大個人啦，我冇可能管住佢。我點解唔離開佢？係因為自己冇乜朋友，又想人陪，缺愛同任何人。友誼愛情一旦建立咗，就好唔捨得放低。Girl， 你唔可以咁樣。起初未 long 啲嗰陣時，佢對我真係好好嘅。我翻 part time 啦，佢又嚟接我收工啦。咁以為大家可以改變到大家，以為可以白頭到老。但而家發生咗咁多嘢，好渣咁諗。其實我認清咗個事實噶啦，同佢唔會有未來噶啦，佢都唔會係我結婚對象。但係依家都係騎牛揾馬。越嚟越理智，心態上唔知點 tune 好。佢一出街有啲耐，我就驚佢揾二奶，完全冇證據，純粹 overthink。如果你係我，你會點調節心理 ？Thank you，思琪。唔可以咁樣啦。首先，好多嘢要講，好 toxic。嗱，首先講佢影人裙底呢樣嘢啦。我用一個比較友善啲嘅角度去睇啦。其實係呢啲係一啲心理疾病嚟嘅，即係佢同中意腳膠咁樣，佢係一個嚟嘅，佢犯法固然係事實，但係呢樣嘢呢，你改變唔到佢嘅。我覺得你改變唔到佢嘅。但係我見到個問題呢，係你個心好似一直係覺得，因為你哋建立咗一啲嘢，然後你又會記得佢對你嘅好，然後佢對你嘅好呢，就成為咗一個好大嘅拉扯，令到你又唔想去抌低呢一段關係，而且你又講話因為你好缺愛啦，所以同任何人一齊呢，就好唔捨得放低。你缺愛，然後你周圍揾一啲人去填補你嗰個心嘅缺陷，咁等於咩啊？你係不停去迎合緊人哋，擺低緊自己嘅身價，為咗得到愛而無限放低咗自己咯。咁所以任何一個人過嚟，佢幾差，佢只要對你好少少，你就會覺得好似你得到咗一啲你從來未得到過嘅嘢。咁當呢個世界對你咁唔友善、咁唔公平嘅時候，連你自己都咁樣容許其他人繼續傷害你，咁仲有邊個可以錫你啊？你就算話你而家係騎牛揾馬，你話你自己好理智，但係你有冇真係去揾第二個？你有冇真係做緊騎牛揾馬嘅嘢啊？點解佢一出街耐啲，你就會覺得佢揾二奶啊？你仲要擔心佢揾二奶？ Oh my god！ 佢已經係一個又聽人裙底啦，又唔上進啦，跟住又身邊啲朋友你又覺得係豬朋狗友啦，又冇工返啦，又剩啦，你都仲驚佢出去揾二奶？點解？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聽到呢件事上呢？其實你知晒佢所有嘅缺點，但係你都係走唔到。你要揾翻你自己缺愛嘅嗰部分先咯。因為好多嘢嘅建立係因為你覺得你缺愛，然後有一個人俾咗呢啲嘢俾你。我估啦，你驚嘅位係當呢個人離開咗你，你就會失去你而家擁有好難得先得到嘅愛。因為你覺得有人愛自己好難啊嘛，係咪？我唔知係咪你曾經細個發生咗啲咩事啦，或者你屋企人對你嘅教育啊、性啊，令到你覺得要獲得愛係好困難嘅事。咁個 point 就係如果你自己俾到你自己，
或者你身邊一啲好嘅朋友，你覺得對你嚟講係支持緊你嘅朋友，佢哋都俾到你嘅話，其實你真係唔需要呢段關係。你需要呢段關係實係因為你心入邊缺失咗某啲嘢，你想要佢彌補翻嗰個位咯。我之前段關係都係因為我第一次真正地感受到乜嘢叫付出咯。我真正知道原來愛一個人嘅時候個感覺係咁樣咯。我好 into 一個感覺係好似有個人我喺佢面前可以無條件地做自己，無條件地被愛啊！即係我人生第一次真正明白，原來愛一個人我要對佢有呢啲付出。佢嗰陣時係做咗好多嘢係，哇！我真係好感動。佢嗰陣時係有試過，因為佢 long 啲啦，佢嗰陣時有偷偷地夾埋我啲同事嚟 surprise 我，偷偷地嚟香港 surprise 我。然後嗰陣時講緊佢係得10幾歲，佢得10幾歲，即係好似啱啱成年嘅啫，18定唔知19，啱啱成年。然後佢會唔係有錢仔嚟嘅佢，但係佢肯使錢喺我身上咯。佢肯買嘢送俾我，然後啲嘢都唔平咯，即係都係啲牌子嘢，然後佢肯買嚟送俾我。跟住我嗰一刻係真係，哇！原來可以人咁樣對我咯。我成日都以為自己已經 get over 咗呢件事，但係次次講起都的而且確我係冇辦法好平淡、好平靜地講翻呢一件事。我想講我同佢係分咗手之後，我係一直都逃避咗好耐。跟住我嗰陣時咧，有段時間就係我不停同我自己用所有嘅理智去講話，佢做晒所有呢啲咁樣嘅嘢啦，你已經知道咗啦，你已經見到佢唔好嘅一面啦，你嘅理智係話俾你知呢樣嘢係唔可以繼續噶啦。但係我個心入邊又仲係好想同呢個人一齊，我仲係覺得我擺唔低某啲嘢，我到而家都唔知嗰啲係咩啦。但係嗰陣時嘅我就係知道我有個拉扯喺度，跟住然後呢，我係即係 kind of 我知道咗一次之後，我仲繼續同咗佢一段時間嘅，跟住嗰段時間就係營造到我成個人嘅潛意識啊。我已經係一種我要同佢分開，我知道啦，所以佢每一次只要做咗少少嘢，掂到嗰個我覺得我唔可以再接受嘅位，我嘅第一個諗法就係我要分手，我要分手嚟保護我自己，我唔可以再俾呢段關係繼續傷害我。但係另一邊嘅我係知道，我講呢個我要分手只係出於一種自我保護咯，我只係知道我唔想我繼續俾人傷害，所以我要分手。但係我個心入邊係根本未擺得低咯，我唔夠膽話我係咪愛佢啦，即係呢啲嘢實在太虛無縹緲，但我知道我心入邊係未擺得低咯。不過你問我話到底我而家未排得低嘅係啲咩，我都可能真係啱啱一邊講嘅時候先一邊理清楚，就係可能我冇試過呢種俾人無條件付出、無條件去，好似去愛我多過佢自己咁。佢嗰陣時同我一齊嘅時候，好純粹啊！所以我之後喺好多關係入邊啦，人同人嘅關係，唔好就話拍拖啦 ，even 係識朋友嘅關係入邊，我都係一直好希望嗰段關係係可以好純粹咯。跟住我都好 tend to 揾一啲人係相對簡單啲嘅人去做我另外一半，或者去做我朋友，即係我都不停尋求緊嗰種好深嘅 connection， 係我可以喺佢面前無條件做自己。呢樣嘢都係到我而家呢一刻我都仲係好追求緊。我想喺一啲人面前，友情又好，愛情又好，我想渴求一個即係可以升華到，可以將一段關係升華到去到我喺佢面前無條件做自己，佢都仲係會喺我身邊咯。我諗係話諗清楚你自己到底因為啲咩而擺唔低呢段關係先咯。嗰樣嘢可能係因為佢對你嘅好啦，但係老實講啦，邊段關係一開始對方唔係對你好嘅啫，佢溝得到你嘅，同得到你一齊，肯定係因為有啲會對你好噶。佢唔會一嚟冚你兩巴，然後你會中意佢噶嘛。個個都可以對你好噶啦，你真係揾到一個真正對你好嘅人，佢成世都可以對你咁好咯。然後事實係實在有啲嘢你接受唔到，就去偷人裙底呢樣咁撚犯撚晒法嘅，佢自己又做唔到，佢又唔肯去睇心理醫生。就算睇完心理醫生，我睇心理醫生係咪可以幫你啊？未必噶，佢只係可以令你唔好再犯法咯。但係佢個心入邊可能始終都仲係睇 AV， 全部都係睇偷人裙底嗰啲 AV 嚟噶。你改變唔到佢噶，但係你接受唔到，咁就揾啦，揾你自己。點解你有咁多個原因喺你面前，你都仲係要同佢一齊啊？你都仲係俾咁多藉口俾你自己啊？你自己去揾翻個原因咯。呢啲我就唔知你心底入邊到底經歷咗啲咩，所以令你咁缺愛，咁擺唔低。但係我希望咁樣講完有幫到你啦，就係你自己揾翻你自己心底嗰個原因，然後再去自己 turn 自己咯。救到你嘅人只有你自己嘅咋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好啦。咁嗱，今集就講咗一個投稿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故仔想同我分享，或者想聽下我鳩噏下，或者你有啲自己小秘密啊，想搵個地方發洩下，講下出嚟呢，你哋都可以去我 Instagram 度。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好好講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